喂，大家好呀，哈哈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已經誒劈晒嗰啲叫咩啊？誒係啊，叫咩啊？係啊，啱啱睇翻啲片咧，有咗啲妹妹骨。由於啱啱咧個 body cam 咧有啲問題啊，所以咧我要整多一個。好啦，唔該啦，係咯，夠啦。咁我咁快瞓覺先啦，快瞓覺先。好嘅。喺咁高起屋好唔好咧？哇！有音樂，唔掘唔理啦，我唔理啦。哇！沙漠沙漠，好奇怪啲地。嗱，呢個雪地側邊就係咩啊？嗱，有啲雪添啦。咩天氣啊？呢啲啊？睇下會唔會揾到 NPC 先啦。尋找他媽的故事。大家有睇大雄都知嘅，佢阿媽卡好勁啊，所以咧佢真係好勁，我有講嗰陣。有雞攞稿嚟打雞，哇！幾快手喎，唔使走啦。OK，好嘢，又有甘蔗。點解咧？甘蔗㗎？哦，應該係水底啊，係應該係。哦，我以為跑緊啊，其實。哇！有豬，即係陸地啦。竟然唔係。咁哇！家姐嗰一格咋，嘥咗，嘥晒啦，嘥晒啦。小豬，豬屁股，我喉嚨有啲唔舒服。哇！3塊山豬，都係隔一格。和美跨好疏。哇！5、6隻，哇塞！我乜妻，係大隻。
已經俾我屈死咗啦！呢隻豬，你冇啦，你冇機會走啊！你冇機會啦，yes 嚇！咦，侮辱嘅呢塊豬，係呢個豬，唔係呢隻豬。嗯，啊，而家仲揾緊一個合適嘅地方起屋。哇塞！好啦，又翻到嚟啦。啱有啲事咧就咩啦。好啦，哇，好多甘蔗。咁我諗今集都差唔多係時候完啦。好啦，拜拜。